做人，保護環境，人人有責。春風吹植物生又到咗1年嘅植樹節啦！我哋每公司積極響應宣傳節日，保護樹木，植樹造林嘅。今日咧攜帶我哋每一個同事一齊嚟植樹種樹，通過呢個種活動咧可以激發大家造林愛林嘅熱情，意識到保護環境嘅重要性啊！哦，小心啊！來來來！小心啊！我哋信宜空氣清新、森林茂密、植被豐富，被稱為中國長壽之鄉，係離唔開我哋對森林資源嘅保護嘅。植樹造林不僅可以綠化同埋美化家園，同時咧仲可以起到擴張森林資源、防止水土流失。隨着我哋環保意識嘅增強，並積極投身於植樹造林嘅活動中咧，我哋嘅生存環境將得到不斷嘅改善嘅。